几个立法会议员联同香港社区组织协会在星期日探访多个深水埗劏房和太空舱的住户，他们都有好深的体会。我都是感觉到很无奈的一种，因为在这个过程当中都不怕跟大家讲，很明显见到有一些情况其实一定是不合法的，但是那种无奈就是我们明知道如果去举报，在现在今时的情况之下去举报去纠正，可能个结果就是令到反而我哋有心去幫嘅人咧，係無家可歸。我排公屋嘅時間就排過多過廿年嘅啦。咁我之前響住嘅劏房咧就三個人住，咁我哋住嘅係3.5平方米。咁我透過咗我啲朋友嘅幫助，咁我而家就換咗間叫做頗為好少少啦，咁大概有百松少少嘅劏房啦。咁但係我就一家三口要行的樓梯就行8層，係啦。咁我其實我要求或者我嗰啲訴求其實好簡單，就係話會唔會係加快少少俾我哋呢啲可以上到公屋啊？津欣宇期望政府為取替劣質劏房定下時間表，同時應該協助劏房户搬遷，做好安置嘅配套同埋措施。